大家好啊，我係阿雪啊。今日咧就等我教大家咧如何去熄咗一開機就彈晒出嚟嘅一啲嘢，例如有 MSN 啦、UUC 資訊啦，仲有呢個係唔知咩嚟嘅我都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同埋後邊嗰個咧係風行網嗰嚿嘢嚟嘅。咁咧平時咧我就咩嘅，平時咧成日睇波嘅。咁之前睇波呢，就 down 好多 UC 啊、PP Stream 嚟睇呢，但係最後都用翻 Sportcast 嘅。咁 down 完又冇鏟呢，日日呢都彈啲視窗出嚟。咁啲視窗好不雅喎。嗱，你睇下有呢啲啦，咁呢啲都算啦，但係最大問題有呢啲，呢啲唔知咩嚟嘅，絕對激情的男男之戀咁樣唔係咁好啦。咁俾屋企人見到都唔好啦。咁等我教大家點樣熄咗佢哋。即係一開機唔好彈晒出嚟啊！其實我咧係唔識嘅喎，咁而家要做嘅嘢呢，就係呢：我哋一齊就上網上 Google 揾啦，好冇？好冇先？嗱，我哋上 Google 先，咁呢，大家識唔識形容呢啲一開機就彈出嚟嘅嘢？嗱，好難㗎，你諗一陣諗唔到㗎，點樣形容呢啲一開機程式啊？唔通叫佢哋做開機程式？嗱，我哋就試下。嗱，唔知做乜。嗱，我哋就試下咩咯？就有彈出嚟，試下如何唔使咩啦。我哋打啲如何開機程式啦。我哋試下打，睇下揾唔揾到。嗱，一撳入去，哦，原來呢啲呢就叫做開機常駐程式。我哋撳去睇下點樣熄咗佢。其實之前我熄過，不過唔記得咗點熄啊。嗱，原來咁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原來咁嘅。開始執行，我呢個 XP 嚟嘅喎。開始執行，哦，哎呀，其實之前整過啦。嗱，確定，跟住呢就啟動啦，幾多嘢，熄晒佢哋啦。係啦，就去到呢度，跟住呢就剔晒佢哋咯。呢啲唔使啦，我估係嘛？Windows 手機唔好搞佢㗎。等先，嗱，呢啲 program file 手機呢，整走晒佢先。Google 10唔使 update 啦，MSN 唔要啦，Steam 都唔使啦，玩就撳啦。嗱，呢個都唔使啦，好多都唔使㗎。要撳晒先。哇！呢啲唔得㗎係嘛？係咯，應該唔得。好啦，哇有呢啲小嘢 Skype 啦。好啦，咁我套用係啦，就咁簡單。咁應該下次開機呢，就冇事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多。有咩問題問我啊？